一日㗎啦。多年以嚟嘅支持。其實本身以為做啲咩都唔緊要，可以講俾我聽。啲選擇得㗎啦，唔關我100蚊事，最緊要邊個啱。有啲人多100蚊都唔要㗎，要同4明唔明我講乜嘢？佢嗰邊原廠係靚到好啊，喺旺角同鰂魚涌都有代理商㗎。係我哋原廠靚到好，呢度唔係門市，呢度係代理，係喺。本身機身有啊，9位拍啊，你差啲人喺司機拉住。大家好，我哋靚到好聯想集團啊，你哋好。我哋而家終於到咗一個叫做最後一日啦，開初買手提電腦優惠時段正式舉行啊！而家買一部40新嘅高清 logo 王啊！高清電影嘅 logo 王，而家係由799、3499、3488㗎。3488之外，仲會係呢個咧，而家暫時係平咗2000蚊，另外仲要收13份日物，仲要加埋 RAM， 今日最試過㗎。電腦嗱，當然如果你係要買呢部電腦，其實嗰邊一排長隊加緊 RAM 㗎啦，大家係唔使咁複雜去睇㗎嚇。記住買咗嘅人客去到嗰邊加 RAM，唔好自己插國內加 RAM，因為我哋國內有應該仲要加碼去到6G 嘅 RAM，6G 嘅 RAM。另外禮物嗰方面照舊13份俾曬你哋，係俾曬你哋啊！一件出嚟攞走曬佢啊！呢個咪4499咯，呢度送埋㗎啦，呢個係 I5啦，嗱，好簡單，我哋咧呢度係購定度，好高嘅面積，就賣咗我哋呢個專門嘅，我哋優惠我睇下上網鋪頭嘅翻你哋嘅，批發俾你哋嘅，記住 I3 3488 I5 4499隻咁簡單啊，好搞亂晒。另外咧就禮物嘅方面，你買呢度。開齋啦！係啦，我哋係第一部專門電話，而家記住，我哋有個開心優惠㗎。記住，而家係由6900蚊呢度4盒裝 iPad， 第2買 iPad， 300個鐘，正嘅收下。而家記住有個開心優惠㗎，係4499蚊連埋獨立嘅1個顯示卡啊！有13重嘅禮物飛機送曬俾你之後，我哋仲要係加碼去到6G RAM。6G 嘅 memory 係會送埋俾你哋啊！之後有15寸。